老一文，你識講廣東話冇？識。嗱，我講華語翻嚟廣東。好。嗱，我哋問你喎，各個國家有各個國家嘅國歌，個個國家有個個國家嘅國歌。你唔做雞都嘥咗。我再嚟問你啊，黑貓咩色？黑色。白貓咩色？白色。紅貓咩色？紅色。冇錯，紅貓係黑白色嚟嘅。嗱，問你啦，西瓜跌落地下，砰一聲，變咩色？紅色。錯，可惜爛咗。我哋問你，7-11係咩色？紅色、白色、黃色、青色。錯，7-11係唔休息。蕉同士多啤梨、西瓜橙溝埋一齊食，屙出嚟嘅屎係咩色？啊，朱古力色。錯，唔啱咩？我都唔識。嗱，我又問你啦，一個盲咗眼嘅人點解佢會睇到雀仔飛呢？唔識。因為佢係盲咗眼，右眼睇到嘢嘅。盲咗眼。嗱，我又問你啦，蛇死咗，個蛇頭向邊度？我知，向前面。錯，蛇死咗都講明蛇死咗，向左邊。嗱，最後問你啦，世界上最長嘅車係咩車？火車。錯，係塞車，塞車塞到痹。